今日我哋玩一個遊戲，係喺街嗰度見到啱自己嘅 type 就飲一啖。我已經研究到呢個抹茶嘅3層，一 chemical 嘅嘢。3 days later. 大毛我去大嘅好睇。兩個，都係綠綠地色嘅色衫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但係黑色衫我係幾靚份。呢個黑色外套咯。藍色。好有機會可以喺香港試下嘅都可以。